咁之後咧，如果講佢樣啦，繼續，咁佢個前額咧會比較闊嘅。然後佢嘅表情同神態咧，永遠都係好歡快、好歡樂咁樣。咁同埋佢一隻馬嚟噶嘛，所以你想像到咧，佢啲動作會係比較快嘅。其實咧，佢哋有一個好神奇嘅讀心能力，佢哋好快就可以 get 到人哋內心，可以感受到人哋嗰種啱啱所講佢哋嘅理想主義啦，就係佢哋係有一個遠大嘅理想嘅目標，即係可能我要。この番組は放映から提供します。巴大人星堂，巴大人，我係韓生巴。咁今集咧就嚟到我哋上升射手座啦。記得我哋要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啊！咁而上升喺射手座咧，其實就係你第一眼見到呢個人，你就會覺得呢個人好熱情、好奔放啦。然之後佢通常好 hyper，成日都好樂觀啦。然之後成日笑咁樣嘅人啦。同埋佢好中意識朋友嘅，因為佢哋比較自由隨性少少啦，所以佢哋係比較重視精神嘅享受。咁佢哋唔係好在乎咩物質啊咁樣嗰啲嘢嘅。咁而佢哋係好即係好嚮往咧，就係可能周遊列國，周圍去睇呢個世界。咁就佢哋嘅心胸比較開闊少少咯，就係因為佢哋諗嘢係長期保持樂觀嘅一個狀態。咁就俾人感覺咧，就係一個積極向上嘅一個人啦。但係有陣時候咧，就會比較粗心大意，同埋有啲過度樂觀嘅即係跡象咁樣啦，一個傾向。咁而射手座嘅人咧，其實都比較傾向係追求自由，同埋好理想主義。啱啱所講就係因為佢哋過度盲目地樂觀咧，就因為佢哋內心嗰種世界就係佢想去旅行，但係其實佢唔夠錢去旅行㗎喎。但係佢就覺得啊，去咗先算啦咁樣。咁就演變咗佢哋有種就係做咗先，及時行樂，咁就無顧後果嘅一種模式咁樣啦。咁而佢哋行動力同好奇心都好旺盛嘅，咁就一秒都停唔低咁樣啦，就成日周圍行、周圍跳，無論去咩游水啊、上山啊、爬山啊，或者係周圍玩啊，佢哋都好中意。同埋佢哋唔受拘束，好追求自由咁樣啦。咁而佢哋俾人嘅印象就係好識享受生活，好快活、好開放，同埋通常係比較運動型嘅人嚟嘅。咁就啱啱所講佢哋嘅理想主義啦，就係佢哋係有一個遠大嘅理想嘅目標，即係可能我要環遊晒全世界咁樣一啲理想化嘅一個諗法嚟嘅。咁而佢哋相對於其他星座咧，其實佢哋係有啲比較青春嘅氣息，比較大而化之少少嘅。咁就啱啱我可能都有講就係射手座嘅人，雖然咧其實行動力高啦，好似做嘢都好似馬馬虎，即係好快啊，快到好似俾人覺得好似好馬虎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哋有一個好神奇嘅讀心能力，佢哋好快就可以 get 到人哋內心，可以感受到人哋嗰種佢哋好敏鋭嘅嗰種情緒啊。所以諗到人哋諗緊啲乜嘢。係啦。好快會 get 到，呢啲係佢哋嘅第六感嚟嘅。咁就而佢哋係隨時都喺度吸收緊外界嘅信息，佢哋好快就會知道而家呢個世界做緊啲乜嘢，運行緊啲乜嘢，佢哋係需要點樣去做，佢哋全部其實都會知道咯。而有陣時候佢哋冇諗就做，係因為佢哋冇諗太多。然之後即刻做咗個反應，因為佢哋行動派，所以有陣時候佢哋個腦都諗唔切，佢已經做咗啦，係本能咯。對於佢哋嚟講，咁就佢哋係一個唔怕麻煩而好樂於付出嘅一個星座嚟嘅，所以佢哋其實做朋友係真係幾好嘅一班人啦。同埋佢哋成日都活力充沛啦，係唔怕去勞碌嘅一班人。但係有陣時候就係因為佢哋太過快去講一啲嘢，就唔覺意傷害到人。即係講一啲唔好笑嘅嘢啦，或者篤穿人哋真係傷痛嘅嘢啦，然之後好似以為好好笑，但係其實唔好笑，就會變成有啲人就會覺得啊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就會令人又愛又恨咁樣咯。咁而通常佢哋嘅外形特質咧，佢哋嘅外形特質咧，咁就好似一隻馬咁樣，因為本身射手其實佢係一個人馬，佢係一隻人馬嚟㗎嘛，你就可以想像下佢係一隻馬仔，咁可以好開頭，好似頭先你咁樣講話係佢有啲位未必係做得好好嘅。即係細個嘅時候，可能佢嘅外形特質就係可能有啲啱啱一隻馬生出嚟嘅時候，隻腳就揈下揈下咁樣，其實唔係
唔係好 strong 嘅。咁但係佢大個咗之後咧，其實就會終有一日佢就會變成一隻好似強壯啲嘅馬咁樣咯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佢個身體外形咧就係佢係比較健康嘅。好似頭先你咁講，因為可能佢哋都中意玩運動或者戶外方面多少少嘢啦，所以佢哋嘅感覺俾人健康強壯嘅。咁然後佢哋個樣咧，同埋佢哋有個好得意嘅位就係佢哋姿勢咧，就係永遠都好似保持一個好 friendly、好友善嘅咁嘅感覺態度俾你。所以你會覺得，咦佢做朋友咧，好似係幾歡樂嘅。佢會永遠對住你都係好 friendly 嗰一面，好樂於去聽你講嘅嘢。係啦。咁同埋咧如果你留意到咧，佢同你溝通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佢會無啦挨近咗，佢身體會向前向你度傾嘅，因為佢係真係好認真咁聽緊你講嘅嘢咯，即係佢好想聽你分享嘅嘢，可能佢都有啲回饋想俾翻你咁樣啦。咁咧，所以佢會就係 feel 到佢有個情感上會對人好親近嘅。咁之後咧，如果講佢樣啦，繼續，咁佢個前額咧會比較闊嘅。然後佢嘅表情同神態咧，永遠都係好歡快、好歡樂咁樣。咁同埋佢一隻馬嚟噶嘛，所以你想像到咧，佢啲動作會係比較快嘅。咁然後佢都會有好多姿勢咯，即係可能同你講嘢嘅時候不斷有手勢，不斷似意大利人咁樣，即係佢就好，因為佢好樂於、好熱衷於表達佢嗰一下想同你講緊嘅嘢。咁所以見到佢有啲姿勢動作啦。咁同埋咧，有陣時咧，佢可能太投入啦，佢就開始可能搞自己身體裏邊嘅其他，例如摸喺呢度啊，整喺個頭啊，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啲好細微嘅佢自己唔留意到嘅動作嚟嘅。咁然後咧，最得意咧就係佢對眼咧係 bling bling 嘅，即係你同佢講嘢嘅時候，你有眼神接觸噶嘛，你就會覺得佢就咦好清澈喎，然後就好 bling bling 同你交流咁樣。咁頭先講到啦，佢嘅身材咧係比較強壯嘅，咁但係咧佢哋對於食嘢啊飲嘢其實都係好熱衷嘅，所以可能會一個唔小心咧就會肥咗啦。OK，係啦，呢個都係佢哋嘅特徵嚟嘅。咁佢哋嘅性格咧？性格方面咧，就係射手座咧就係一個好熱情嘅人啦。咁佢哋都好中意突破，同埋佢唔會規限自己做緊嘢嘅。咁調翻轉佢都唔會規限人哋咯。咁佢就好中意挑戰人哋嘅極限嘅。咁可能有少少百厭，係啦，好百厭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個人咧都係好急嘅，好似隻馬咁。其實有陣時有啲好急嘅性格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就好中意佢，因為佢好 friendly 啊嘛，所以佢永遠都好中意逗人開心嘅。你都會覺得佢性格都好親近咁樣啦。咁然後咧都有講到就係佢哋對於呢啲外國嘅嘢咧係好執着嘅，因為可能佢哋好中意崇尚自由啊，佢唔想困喺自己呢個地方呢個國家度，所以佢就會好中意出邊外面嘅嘢咯，想探索多啲咁樣。咁咧，所以你會有陣時會見到啲上升射手座嘅人咧，佢哋係可能會去考 working holiday 啊，可能成日都見到佢去旅行啊，就係因為佢對於外國就係有呢一種熱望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然後感情咧，其實我唔係好知喎，因為咧感情我射手座嘅感情，我覺得佢哋應該係偏向係中意一啲同佢哋一齊可以周遊列國嘅人咯。同佢哋一樣都係啦，好奇心比較旺重，即係比較旺盛啦。然之後係真係好中意衝出去玩，一定唔可以接喺屋企咯。嘅一班人咯，同埋佢哋會期待佢哋嘅伴侶都係要有好多學識噶咯。即係你出到去，你唔可以咩都唔知噶嘛。佢都好想個伴侶係即係咩都識啲嘅，即係上知天文下知地理咁樣。然後同埋我覺得佢哋都係一班幾風趣幽默嘅人嚟。同埋你啱啱講到啦，就係佢哋嘅伴侶會係一個點樣嘅人咧？咁上升落喺射手座嘅人咧，佢哋嘅下降就通常係雙子座。咁而下降雙子，下降嘅意思係咩咧？上升就聽得多啦，下降其實就係代表你嘅婚姻嘅對象。咁你嘅另外一半咧就會係下降嘅呢個星座啦。咁而上升射手下降就係雙子，就係代表佢會比較中意可能太陽、月亮上升會係落喺雙子座嘅人嗰個身上面啦。咁而雙子座咧有啲咩特質咧？咁就係比較都係幽默啦、靈敏啦、年輕啦、活力啦、口才好好啦，可以同人哋交流溝通啦，好多新奇嘅諗法。咁呢啲都係雙子座嘅一啲特質。而呢啲特質咧，其實有陣時候正係可能射手座本身欠缺嘅，然後
佢呢個亦都係佢人生當中嘅一個課題嚟嘅。咁佢可以由佢另外一半身上面，佢如果係同咗一個雙子座嘅人一齊啦，咁佢就會開始就會有一個更進一步嘅深層嘅諗法。佢本身咧，即係射手座本身就好有自己理想諗法同目標，但係咧去到關係咧，事情有好多變啦，冇理論道理，同埋因為佢哋好中意用一啲理論道理去套用喺一啲關係度。咁除咗要學習人生咧，其實有啲嘢係預測唔到之外咧，其實佢都可以喺唔同嘅關係嘅入邊可以睇到唔同嘅可能性、不確定性，去滿足佢嘅求知欲，就唔需要所有嘢都一定要知道個答案先去做咁樣咯。咁而雙子座嘅人就係本身就係成日中意挑戰周圍去，咁都可以令到射手座嘅人跟住佢哋一齊去見識呢個世界咁樣咯。咁而呢個射手座嘅人咧，其實好習慣係定下一個目標，咁但係咧呢個目標係會以自己嘅喜好行先嘅，咁就佢其實係你以自己喜好行先，我唔中意我就唔做啦。咁但係有啲嘢唔可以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咧雙子座咧其實可以幫到佢接受唔同嘅標準，唔一定係淨係得自己嗰套心入邊嘅標準，而係有其他唔同嘅標準。咁樣就可以輕鬆咁同唔同嘅人去交流，可以有更加多接受到同更加多唔同嘅想法嘅人一齊去，即係叫做幫助自己進入呢個世界，去了解呢個世界，而唔係淨係做自己想做嘅嘢，而係了解呢個世界其實需要做啲乜嘢，咁就對人生有更加透徹嘅體會咯。咁所以咧，射手同雙子嘅結合係令到射手心靈上更加去有一個清晰嘅方向。我想知咧，頭先你話佢會訂立一個自己去決定嘅目標啦，咁佢哋會唔會 set timeline 嘅？即係會唔會有 deadline 嘅？如果射手座同埋雙子座，佢哋可能嗰個話1年內咁樣咯。即係唔會話我唔係話我 forever 無止境，我到90歲我又環遊世界，即係可能佢會話我50歲之前會環遊世界咁樣咯。但係佢唔會講死話一定要係點樣點樣，只不過係佢內心係有呢一種咁樣嘅念頭，同埋因為射手咁隨性，佢其實佢唔會話真係好 set 死自己咯。佢中意做就會去做嗰啲人嚟㗎。所以就未必會真係好 set 死一個時間。咁今集我呢個上升射手就到呢度啦，我哋期待下一集嘅上升摩羯座，我哋下集見。